喂，今日咧同大家去咗大家樂試呢個最新推出嘅花膠雞二人餐。平時最中意食花膠嘅我呢，見到大家樂有呢，所以就即刻上去試。二人餐咁多嘢啊，都係148咋，仲要有埋糖水飲，真係抱住個肚就即刻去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我係雪糕兒，今日呢，我哋要去食大家樂最新推出嘅花膠雞湯鍋小菜套餐。嗰日呢，經過大家樂嘅時候呢，我見到有花膠呢已經上市噶啦，價錢呢仲要好吸引，都係148。我哋即刻入去排隊試下先。去個二人餐呢，除咗有花膠雞湯之外呢，仲有呢個蒸魚啦、叉燒拼燒鴨啦，同埋糖水。好抵食喎！如果你一個人嚟食呢，都有花膠雞㗎。下邊呢個豉汁蒸鮮魚呢，加埋個雞湯都係83蚊。呢個套餐呢係做到6月22號，總共呢就有3款雞湯輪住供應啊！呢款女士最啱啊，夠晒養顏。跟住喺度等下餐先，等餐出，我哋去揾咗位先，等牛牛攞餐。我哋呢就攞齊晒啲嘢返嚟啦。咁呢個呢就係二人餐，真係好抵食，148兩個人食，飽到貼地啊！一人一個花膠雞湯鍋，跟住豉汁蒸魚1碟，跟住叉燒拼燒鴨1碟，仲有2個白飯，2個糖水。份量真係做足，絕對唔係好細份量嗰啲呢。2個人食呢，絕對夠飽。2杯檸樂呢係我哋自己加嘅，就唔係喺個套餐入邊。一個人食都有好選擇，一人餐係豉汁蒸倉魚，佢可以揀鱸魚或者蒸倉魚。一個人食1條魚，再加埋個花膠雞鍋，再加碗白飯，都只係83蚊。一個人嘆呢，真係抵。個湯底呢，真係冇味精。食完之後呢，你唔會覺得好口渴，同埋依鍋花膠三雞湯呢，係用細火燉足1個鐘，先至有依個鮮味，同埋食落去花膠呢超 Q 彈，口感好軟滑。食完呢，補充翻啲骨膠原，女仔食最滋陰養顏。另外呢，三黃雞呢皮薄肉嫩啊，雞味呢超濃郁，燉完呢，佢嘅肉質都唔會柴。同埋湯底金黃清甜，真係好好飲。就連平時唔好湯嘅牛，佢都食得超快啊！我自己覺得呢，呢個湯底呢完全唔膩，熱辣辣飲落去呢好舒服。跟住到食埋呢個豉汁蒸倉魚，魚肉呢佢好結實，食落去呢完全唔腥，個豉汁味呢都夠香㗎，但係呢就唔會好鹹。我哋揀倉魚呢，就係因為中意佢冇乜魚骨啦，咁可以啖啖肉咁樣嚟送飯，食落去都方便好多，配埋個湯鍋一流啊！燒味控呢，就一定中意呢個叉燒拼燒鴨，真係好正，叉燒半肥瘦，油潤入味，個汁又唔會太甜，燒鴨個皮呢，個色澤好靚，食落去超脆，咬落去係爆汁噶。同埋呢，佢啲肉呢都夠多，碟燒味都係好好送飯嘅。同埋配埋碗白飯嘅 size 呢，真係唔細碗噶。食完飯呢，就食埋碗糖水啦。呢碗渣渣真係超足料，入邊紅豆、西米、花生，食落去呢勁有口感啊，同埋佢嘅甜度呢啱啱好，唔會太膩。飯後食真係超滿足，整體試完呢都好滿意。湯底鮮甜，花膠又正，三黃雞又嫩喎，最緊要呢係冇味精，仲要佢個價錢咁抵，148蚊就已經係二人餐，真係性價比好高。今日嘅分享就去到呢度，中意嘅話記得幫我 like、share 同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